好啦，part two 係2秒之後重新開始，因為我哋會為大家現場直播，嗱人流都一模一樣。啊！呢度個花樽好多人，影低先。嗱，呢個花樽咧又有好多人嘅公仔上邊。係啦，好奇怪㗎。呢度有個類似唔知係咪聖母瑪利亞嗰類。但係見到咧，其實佢望住窗口好恐怖，因為佢想跳出格。啊！呢啲係冇晒啲手手腳腳嘅，唔知點解。照影啦。有個皇冠，就好多物。你見到整得好仔細㗎，係啊，好多嗰啲泰國啲唔記得咩10面定4面佛嗰類嗰啲玻璃飛車喺度。好啦，呢度就獅子。有啲獅子。呢度又有石雕。呢度又有頭。又有頭啊！呢個頭好搞笑。哇！呢度又係有啲斷手斷腳嘅人。呢個係冇手同埋冇頭嘅。呢個頭俾啱爆咗。其實點解呢度一忽忽嘅？係咪刮爛晒咧？呢度本身。嗱，呢度有啲酒樽，係啦，酒樽，又係有啲一忽忽嘅石像，有好多石像，唉，真係。發 3DS。我去 NDS 啦。我玩 NDS 嘅。係咯，過嚟羅哥哥玩 NDS。你講嗰個像咪好出名㗎，打到咁大嘅。好啦，我哋見到一個好似好出名嘅像，好似別怪年少無知，因為命運無選擇。就呢隻啦。
度真係好難影相。世界艱難，超級可怕，很難才能逼到中間。我喺呢度又有爛溶溶嘅石像影相，重要部分。哎呀，人入鏡添唔要得。咩啊？哇！好靚啊！哇！天花板好靚啊！好啦，又有好多石頭啦。依家就係白宮啦，講笑啫。呢啲就係古羅馬嗰啲屋仔啩，我都唔知咩嚟。之後就到有個冇頭嘅人騎住一隻冇頭嘅馬，完全都唔知丟嚟做乜。其實你都見到咧。上面嘅玻璃係整得好精緻嘅，因為唔係應該係呢個應該係現代人整嘅。嗰邊都有。有條友發現咗一個幾好嘅拍攝方法，喺裏面拍翻出嚟。係啦，多謝你啊！我咪應該微笑，微笑解決一切困難。食咩詞？元氣壽司。哇！呢個一定要影啦，唔影對唔住自己啊！啲雕刻靚到啊！哇！好勁啊！以前啲人真係。以前啲人呢，唔知點解雕得咁勁。Ben哥，你啲藥係咪新啊？好啦，而家休息時間，所以咧休息會到 part 3㗎啦，同樣時間再見。